隻雞係煮好，跟住再斬嘅啫，斬咗咁咪上嚟咯。啊，呢啲鹹骨，呢啲鹹骨係咩？佢應該係用嗰啲粉係前喺度食過嗰個卜卜貝啊。嗰陣仲係疫情啊，同個女嚟食過咧，已經算熱鬧㗎啦。但係都不及商場。好啦，又嚟到咧最期待嘅一個時間咧，就係食早餐係啊！早餐咧係煎牛扒㗎，我哋呢個係咪牛扒？哦，呢個係咪喺吉之島買嘅？係，就係喺吉之島買嘅中意。嗯。咁然之後咧，呢度有塊牛扒，大家睇緊啦。呢個係舊嘅，呢個係咪馬蹄嚟㗎？嚇，白色呢？帶子。哦，帶子啊！嗱，自從上次咧，我哋煎完之後咧，有觀眾話俾咗好多好寶貴意我哋，不過咧其實係冇用嘅，我哋唔需要，因為自己食嘅咧熟啲好啲。參考下，就唔係參考過，但係冇咁嘅水平學得識啊嘛，好寶貴啲意見。但係就係、其實我哋最緊要熟咯。咁至於呢邊咧就係喺陸津路係嘛？超市買㗎，邊間超市咁樣嘅一個絲瓜？唉，有得揀啊，得咁啊係，有得食就算啦。哦，我記得邊個超市啦。至於呢邊咧就喺度煎緊牛扒。因為佢呢個未解凍啊。哦，呢、個點解唔煎住？哦，急啊！都未曾解凍得晒。嗯。煎到咁上下，呢件咧就夾起佢先，然之後咧呢啲咧再擺落去煎。佢呢個最衰未解凍，都係照煎。嗯。喺窿嗰個地方。哦。呢度夠熱啊！呢度。係。佢個管係咁樣。咁啊呢個咧就係嗰日買，後尾咧睇見啊寫住彈馬屋㗎。咁啊究竟同吉之島自己出品嗰啲有冇咩唔同咧？就不得而知啊嚇。但係就未買過嘅，我哋係因為呢個食字都係好貴嘅，都係見減價貼咗標籤先至出手咯。蛋。嗱，而家咧就落埋啲帶子啦，帶子都好似喺吉之島賣嘅係嘛？山姆。哦，山姆，咁咧聞到肉香味咯，即係嗰啲黑椒啊同埋肉嘅香味嘅，咁唔係帶子嘅香味啊嚇。咁帶子又怕佢太熟啦，所以咧就擺埋一邊。呢個好似薄啲喎，切得定係，不過都差唔多嘅。熟啦呢啲，呢件肥啲，肥過嗰件啊，感覺。拱起咪反佢咯。係啊，一拱起咪反咁樣係啊，最緊要熟嘅啫嚇。睇住窿喎，呢啲咧喺吉之島啊買好晒個醃好嘅好處咧，就係自己唔使再調味咯。咁啊煎一煎咁啊係啊，懶人餐。嗰啲你都好快嘅，其實嗰啲鹽啊、黑椒，咁啊得㗎啦。咁啊得㗎啦，哦。平時咧，因為天氣熱啊，咁啊飲多啲茶水梗係好過飲汽水㗎嘛。咁咧，我哋咧就會咁做嘅。平時我哋飲茶好多時候會俾茶包，一俾兩個，其實我哋要一個啫嘛。掟落嚟一個杯呢度，咁啊最好係呢種多雙層格嘅。然之後咧，倒啲唔好係滾水，唔係滾水係嘛？啊第一次洗要滾水沖一沖，係沖一沖先。滾水沖下佢咯。係啊，即係浸開佢先，洗咗茶先。浸開嘅，溫水都得。熬佢，沖下啲污糟嘢塵啊嗰啲。咁然之後咧就倒啲凍滾水落去咯。咁然之後咧擺喺雪櫃。呢個做法咧就叫冷泡茶。
放一晚咁咖樣。啡得㗎。咖啡都得嘅，其實同咖啡嘅做法其實冷泡咖啡係一樣嘅啫。咁咧飲茶就消滯啦，又消暑啦，熱天又飲少少涼嘅嘢飲下咁咯，幾好嘅。即係邊個飲完咁咪斟翻啲落去咯。你可以沖大杯啲嘅。至於呢邊咧電飯煲咧，仲有3隻蛋，點解3隻蛋都唔同樣嘅？鹹蛋雞蛋啊嘛。哦，鹹蛋2隻唔同嘅雞蛋。係啊。原來係咁。懶人版。熟晒啦。係。熟晒。鹹蛋嚟㗎一個。有少少味咁咯咁咪就咁整開佢係超靚啦！又有牛肉，又有蔬菜，又有飯，呢啲咪健康咯。不過咧呢一碗咧係個女嘅，唔知大家仲分唔分得到邊一嚿係彈馬屋即係日本嗰個？其實我就分唔到嘅，咁我估應該係估唔到嘅，唔估。懶人版嘅早餐咧又嚟啦，我梗係先試下啲牛肉先啦。又唔算話好肥嘅喎，咁全熟係咁嘅啦，都有肉味嘅，好似食緊一嚿牛腩嘅感覺咯。佢係煎到全熟嘅，因為最緊要唔好生係。又嚟到傍晚啦，咁個颱風仲未到，我哋梗係快啲出嚟食啲嘢先啦。咁今日咧就過嚟昌崗呢邊食晚飯嘅，去明記啊。如果有位嘅話，諗咗好耐啊，終於揀啱呢條路行啦。喺呢度過去餐廳嘅，唔使好遠嚟啊嘛。呢度係蘇寧啊，賣家電嘅，仲有咁大個場賣家電嘅。我哋上次都係蘇寧定係國美嘅，我都唔記得。有冷氣啦，又有中央空調都有。呢啲間屋好大就得㗎啦。我屋企嗰個哇咁貴嘅咩？成萬蚊啊！哇！唔係左邊呢個啫，9000幾。呢啲可能新款啲㗎啦。有少少唔同咯。呢樣嘢啊，喺中國啊，真係應該絕對係平過外國。應該係嘅，呢個冇乜爭議㗎啦，都淨係安裝費都貴啦，喺買部空調佢仲要包埋安裝。就算佢高空費啊嗰啲，佢真係俾100蚊。都係平啲嚇。唔同嘅牌子都有啊！呢個如果冇搞錯，應該係西班牙，但係佢寫英國銷量第1，勁！今日就唔係嚟買電器嘅，我哋去食飯嘅啫，喺嗰度過去啊，前邊咁樣一路行過去到度啦，明記前少少嗰度，怡致酒店嗰個位置。咁呢個商圈咧就叫做昌崗商圈啊。之前咧嚟拍攝過咧，有一節觀眾都問過㗎啦。究竟呢度係咪有巴士返香港？係嘅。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中旅巴士，就係嗰個位置。記住啦，嗰個位置。咁應該係 A 出口嘅嚇，嗰度。咁附近都好多餐廳㗎啦，唔需要擔心冇位咯。我哋嘅明記啊，又有東山湖酒家啦，又一間茶點篇啦，等等等等。我都唔識啊！琴日咪落過一場雨嘅，我哋係避開咗，個颱風咧仲喺路上啊，好有可能今晚就登陸㗎啦。咁睇天氣預報都已經係臨近嘅階段㗎啦。睇香港嘅新聞咧，仲要話已經係今晚會有8號風球，究竟會唔會吹歪咗咧？吹咗海南島咧，咁就唔知啦。但係落雨咧，就應該係走唔甩㗎啦。所以條街冇乜人，因為唔係怕落雨，係熱啊，太熱啦！而家冇太陽都好啊，嗰啲風吹埋嚟都係熱嘅。係笪地下啫。唔係，仲有今日已經好咗啊！琴日仲惡劣，因為琴日有太陽啊。琴日落完雨就爽。落完雨有一段幾爽。行永慶坊咪舒服咯，幾爽啊！而家都熱翻晒。之前咪嚟過呢度食飯咯，食嗰個新興家魚啊，前邊飲茶好似係嘛？好多間嘅，好多間，好多餐廳嘅呢度。錯，就係呢度啦，明記海鮮城應該有位嘅。呢度咧冷氣好勁嘅。其實最初咧，我哋諗住去對面嘅
銀座㗎，咁啊呢度冷氣勁，坐呢度，入咗嚟餐廳啦，哇冇乜人啫喎嚇。佢老婆不停喺度講話會唔會位行快啲咁？點解會咁講咧？因為我哋每一次嚟都係冇位，要揾好耐嘅。我哋應該唔知第2次定第3次嚟㗎啦。今次應該係第3次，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就。之前都係超級多人嘅。阿叔請食飯嗰啲就唔計添啦，都已經。哇！好熱啊！嗰啲都係成日過嚟依家。咁啊呢度係食咩？呢度食海鮮嘅，同埋其他粵菜都好，白切雞係嘛？試下白切雞。好。食翻啲平靚正嘅粵菜，家常小菜咪係咯。豆腐30蚊一例，豆卜35啊，韭菜釀豆卜啊，呢個有趣喎。紅燒豆腐煲，呢個有趣喎嚇，呢個可以考慮。有呢個係咩？鐵板豆腐，酸菜鐵板豆腐，好似之前食過，唔記得啦。呢個都唔錯。黑椒燒排骨，老婆睇緊啦。仲有呢個特色海鮮，浸生蠔、炒生蠔，佢呢個係按隻計嘅，13蚊一隻，細就10蚊一隻。係，仲有海鮮咯，魷魚78，咁啊呢啲就唔係行平價路線㗎啦。不過咧就做法都幾特別，喺廣州不多啦，我只能講係唔好講冇，即係白灼沙蟲呢啲咁。蘿蔔絲浸沙蟲，陽江啊食過啦嚇。明記海鮮城啊，1989年啊做咗30年，都唔止30年。出名啊！呢度寫住嚇，燒鵝、蒜香骨、花鱔、山水豬肚、白切竹林雞、九味大腸啊，竹林雞想食。梗係有好多海鮮啦，呢啲係貴嘅。蒜香骨53乳鴿33，招牌嘅咧就燒鵝68一例，獅頭鵝138一例，葱油淋雞79蚊半隻。哇！呢個擺盤靚喎，188蚊，好似有條尾咁嘅隻雞。撈起秘製雞，但係要預訂咯。淋雞就係呢個啦，79，佢係擺喺無竹山林啊，即係走地雞啦，我估。我仲有食青草松隱野果咁勁喎，呢啲咧就係宴客嘅好地方啊！有黑叉燒，據說黑叉燒都唔錯，因為之前同阿叔食過㗎，阿叔請食飯嗰陣，我印象好深，跟住有水牛奶添，仲平過出邊係咪？不過我諗呢啲個咁嘅木瓜燉桃膠18蚊8，係咪夏威夷就不得而知啦。木瓜燉雪蛤都係28蚊一位嘅。仲有呢個叫天鵝片啊！哇，特別喎！焗豬脷紅本焗，仲有魚丸湯啊！要飲湯呢啲好啊！西湖牛肉羹都有喎，呢度都有得食啊！茶樹菇，呢個又有趣啊！如果喜歡飲啤酒嘅呢個可以正。呢邊呢啲特色嘅菜啊，紫薑、茄子牛仔骨68，撈起牛仔肉嗱，夏天呢啲咪啱咯。金沙蝦、南瓜條，喂唔貴喎嗱，你海鮮貴好正常啦，呢啲唔貴喎。咁啊客家釀豆腐就啱先講過啦，仲有呢個哇懷舊鮑汁原體幾靚，成個原體，大家中唔中意食呢啲嘅？我以前唔中意食嘅，而家中意食咯。仲有哇呢個唔好睇啊，呢個啲眼望住嘅呢個鯪魚餅39蚊，虎皮尖椒炒大腸43嘅粵菜飯店咧就有呢啲好處啦，淨係菜牌都捲幾頁啊嚇。仲有炸大腸48，又或者好多都唔到啦。呢個順德公撈老鯇魚啊，哇！呢個有趣喎，42蚊一粒。鹽九肚魚48蚊嚟，都好耐未食過。竹水浸老鯇魚片36蚊一粒嘅，雙皮奶添都唔使去順德啦嚇。嗱，你睇下食咩啦？太多選擇啦，慢慢睇嚇。另外一盤時令菜牌秘製螺絲蝦，呢啲時價就海鮮不得了。呢個白鹵水掌翼係佢哋嘅招牌菜嚟嘅，聽講仲叫我哋快啲點添，不過唔係好啱。食雞，梗係食雞啊！撈起毛肚絲，
而家啲廣州人都中意食啲辣菜，夏天會中意食啲。少少唔同啦，大部分都差唔多嘅。燒鵝呢啲都係差唔多嘅嗱，叉燒咁，係佢寫呢度寫係馬來黑叉燒咯。哦，咁啊證實到啦，係一樣嘅嚇，有少量不同。呢度有啲湯，咖喱雞都有添，好單啦。咁啊家常便飯，主要係嚟食雞嘅嘢。咁其實咧呢度仲有一個好出名嘅菜就係嗰個哈密瓜炒丁嚇，大家要試。唔係上次我哋見到好多人食啊，尤其係夏天。咁但係都係上次食過，今次又唔食啦，點解嘅啫嚇？咁啊要個炒牛河，要個節瓜湯，咁啊夏天係咁嘅啦。差唔多6點咯，開始多人喎。不過而家廣州7點鐘先至係傍晚嚟嘅，啲人先出動食晚飯嘅，人唔算太多。第一個送上嚟就係白切雞，咁好正常㗎。白切雞係煮好，跟住再斬嘅啫，斬咗咁咪上嚟咯。呢個咧係一例，就唔係半隻。咁啊睇上去一例份量都算多，半隻嘅咩？呢度係。哦，咧佢哋亦都要有配薑葱啦。嗱，廣州啲薑蓉咧就係咁樣樣㗎啦。呢個算係新派少少㗎啦，有啲舊啲嘅佢係會見到個葱白嘅咯。咁啊薑蓉就溶啲嘅，呢一個係。然後就仲有一碟豉油，呢個我估佢會唔會係沙薑豉油咧？佢又唔係話好見紅嘅喎。係已經熟得幾透，係啊，會唔會過熟咧就唔知啦嚇。如果我哋廣州人咧，就係食得都比較紅嘅。我哋食得咁但係個原因係點解咧？就係最緊要你夠爽口嘅啫。如果唔夠爽口嘅咧，就幾紅都冇用。咁如果夠爽口咧，幾唔紅都冇問題。肉質唔算好硬，但個皮咧做得好爽。唔係應該雞種問題。雞種問題啊！即係佢平時食得嗰啲竹林雞啊，嗰啲飼料少啊，即係餵嗰啲飼料少，我估佢啦。就算呢嚿咧都唔會好鞋好韌。接嚟試下呢個啊，點幾啊？由呢個佢唔算太鹹，有啲薑葱係會做到好鹹嘅，呢個唔算。可以空口撈飯嘅呢個薑葱豉油，呢個薑葱呢個冇豉油啊，薑味亦都唔算太離譜。呢個就係最好係嗰個皮好爽。佢啲雞種係咁啊嚇，係啊，個師傅都功夫都好緊要嘅。唔係呢種就鬼佬都食得，哦，外省人都食得。外省人唔中意咁紅，好正常嘅。呢個超級爽，好正。哇！嗰啲骨硬到不得了。啲骨夠硬嘅，啲骨夠硬咪即係夠日子啦。佢喺嗰個竹園嗰度成日跑嚟跑去咁樣。互相追逐咁，點會唔好食咧？佢呢個雞啊，即係同其他嘅品種又見到點解熟晒嘅都幾錯愕啦！唔好講話失望先，咁你食過先知嘅，幾好。呢個應該係雞翼嚟嘅，斬得幾靚。即係攞嚟打邊爐都好食。哦，打邊爐啊，係喎。不過而家冇人打邊爐。有啲起咗骨嘅打邊爐嗰啲啊。廣州人食雞咧就中意有骨攆下嘅，起咗啲骨佢攞嚟，好似順德嗰啲做法咁樣，都應該幾好喎。因為佢啲肉夠緊實啊，啲皮又夠爽，但嗰啲都好講火候。我諗下全熟都好食。你知唔知上海賣幾錢？上海賣一模一樣嘅，即係半隻啦，差唔多份量啦，半隻雞。我翻嚟睇係幾多？498半隻。煙啊？唔係啊，人民幣啊。498。係啊，上海
498，仲要係一啲普通嘅飯店啊，即係唔係嗰啲唔係話嗰啲話誒咩龍庭嗰啲咩嗰啲咧，即係嗰啲老字號嗰啲。嗯，接落嚟呢個都做埋，呢個係骨頭嚟嘅啊！呢啲鹹骨，呢啲鹹骨係咩？就係我哋買燒豬啊，會搭嗰啲鹹骨啊，燒豬下邊咪有嚿骨嘅咩？就係呢個啊！咁咧燒豬燒嘅時候咧，要入味噶嘛，咁咧，所以咧呢一嚿咧，佢就會有嗰啲五香粉啊，即係啲調料啦嚇，所以用翻嚟煲湯咧、煲粥啊各種咧，佢就唔使再落味嘅啦，甚至乎有啲仲要洗一洗先得嘅，幾大煲。夏天就要飲呢啲湯，先至可以補充到啲水分。呢啲就係廣州人嘅飲食哲學啦。嗰啲腸胃先至會好嘅，如果唔係咧，好辛苦嘅會嚇。如果你喜歡咧，你仲可以夾一嚿豬骨咁樣去食嘅咯，係有肉㗎，唔係冇㗎。好似呢啲咁樣樣，啲廣州阿媽咧係好中意攞啲豬骨咧翻屋企啊煲粥俾個仔飲，咁飲完之後咧咪下火咯。夠簡單嚇，呢煲幾錢啊？呢煲係43蚊。佢已經將嗰啲味粉啊，即係啲先頭講喺呢度有味葉嗰啲咧，沖得幾乾淨啊，留翻少少咁，少少總會有㗎啦。咁咧煲湯咧就唔會話太鹹嗰啲，我好怕好鹹，佢處理得唔好啊。呢個咁啊，我哋可以食埋佢嘅。咁啊，仲有少少鹹香嘅味咯。不過咧，我更中意咧，佢出現喺嗰啲粥嗰度啊，白粥嗰度咁啊。有時候食得荔枝多啊，唔係好舒服啊，想清淡啲啊，咁啊可以飲啲粥喎。哦，好好啊，唔好鹹啊！呢啲咧就我哋廣州家常小菜。你話，哎呀，係咪做到好精美啊？哇！全部大廚18道工藝啊，5個廚師行過，梗唔係啊！就係家常嘅味道，我哋就係想揾呢啲味道嘅啫嚇。咁啊又唔好咁貴喎。即係都係嗰句啊！你叫我哋日日食嗰啲川菜飯店，真係一個星期食一次。但係呢啲你可以有食。我哋會盡量揀翻啲可以經常食嘅餐廳咯。咁川菜啊嗰啲，我偶爾中午都會食下嘅。嗰啲辣麵啊嗰啲，食完一鋪咧，嗰啲腸胃咧幾日都唔舒服嘅，但係自己又口痕喎。不過嗰啲盡量唔拍攝嘅，我又都幾多肉。海外嗰啲燒豬係咪咁啊？廣州嗰啲就係嘅，啲老細咧其實都係攞貨啫嘛。佢係一定要搭配埋呢一部分，因為人哋處理呢隻燒豬嗰個地方啊嚇，嗰間公司咧，咁佢真係成隻豬翻嚟噶嘛。咁佢多咗呢啲唔通咧掉咗佢係咪？唔可能噶嘛。佢真係一隻豬嚟噶嘛。呢啲咧佢就要搭售埋俾嗰個賣燒豬嗰間鋪頭嘅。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候咧會喺賣燒臘鋪頭咧就揾到呢一樣嘢㗎啦。10幾蚊一斤嘅啫喎。係啊，都唔平㗎。咁但係即係平。味同出邊一樣。哦，我炒牛河亦都嚟埋啦，有配豆瓣醬，啱啱擺低。有芽菜見到，有韭黃、洋葱，有少少紅蘿蔔絲，就係我哋廣州嘅味道啦。繼續食埋個節瓜先。一條嘅，啲頭又搣尾，芽菜啊。哦。去頭去尾啊！即係啲芽菜係摘咗個頭，摘咗個尾嘅。銀芽。我食咗個湯先。32啊。係咩？係32，睇錯，老花啦已經開始。係啊，我以為佢好鹹啊，唔係好鹹，不但止，仲好甜喎，真係難得喎。好飲啊！好少會喺外邊食飯飲到咁好，好多時候都係
好馬虎啊，嗰嚿骨啊沖乾淨啊，又鹹又剩，呢個真唔會，真係好韌。係啊，好花功夫煲㗎，哇！食多嚿雞先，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啲部位？部位好食，尤其我呢啲唔中意食骨嘅人，哇！你睇下，佢可能會有一嚿細細嘅骨啊，但係咧就算咬到咧都唔會吉到隻牙嗰種嘅。咁啊加埋少少，再點埋啲薑蓉，個薑蓉又唔會話好辣，唔知係咪阿師傅炸咗啲汁出嚟，我唔識㗎。係配合得非常好，真係忍唔住食多嚿。嗱，佢係咪全熟嘅？選擇又夠多。會點睇嚟呢度？係，做咗好多年，廚房又夠大。做咗好多年啦，早期係阿叔帶過嚟啊，七叔。阿七叔帶我哋過嚟食嘅，咁後期就知道好食。阿七叔咧就住喺海珠區，老海珠你知唔知？唔係老海珠啊。即係佢係住咗喺海珠區好耐，好短時間嘅。咁對海珠區嗰啲酒樓咧好食。咁但係佢就好中意食咯，去吃喝玩樂咯。接落嚟食呢個炒牛河。啱先老婆教嘅時候咧，有一個地方我好中意佢，佢應該係用嗰啲粉係用得比較特別嘅。佢唔係一夾咧，全部夾俾晒佢，佢係有少少恰當地碎嘅。咁再加埋少少豆瓣醬，香唔香啊？鑊氣夠唔夠啊？好講究啊，都幾香。我係用呢種嘅，唔算太韌啦，乜嘢冇啊，醃下梗係有啊，唔係冇味都得嘅啫，係咪？唔算好重手。不過如果你話嗰啲河粉咧再燶啲咁就可以更好啊！但係佢唔係話炒晒啊，你要啊上啊，佢仲有現炒嘅。早餐嗰啲啊炒好係好正常嘅。個粉皮都好薄。老婆更正咗我，嗰個係蒜蓉辣椒醬，佢講得啱嘅，唔係豆瓣醬，有少少酸酸地啊嗰種味道啊。呢啲用嚟食牛雜最好啊！呢度咧就係喺昌崗地鐵站同埋寶崗大道地鐵站嘅交界，咁啊呢度係會近昌崗地鐵站多啲嘅。先頭我哋都行錯一個出口，應該係 E 出口會好啲。咁至於呢個地鐵站呢兩個地鐵站咧，寶崗大道同埋昌崗站咧，都係屬於8號線嘅。其實等陣咧，我哋做咗食飽之後咧，就坐地鐵翻去陳家祠咁都得㗎。呢度咧好方便㗎，你又有2號線啦，又有8號線啦，咁喺呢度穿過咯。交通路線而家終於開到估啊湯，我哋會飲晒佢。原來下邊好多嗰啲蝦皮啊，有啲蝦皮咪甜咯，好鮮味。所以咧，我又再飲多碗啦。真係甜嘅喎，佢又唔係糖嗰種甜。3日啊。即係好似阿李生話事齋清甜啊嘛，係嘛？哇！而家咧已經係嚟到差唔多6點半喎，多人嘅咯喎開始。先頭咧得個3幾台客，我以為哇咁冷清咁難做啲生意，原來不是的。而家都呢個廳啊1樓都得翻幾張大台冇人咯。呢就係街坊嘅飯堂啊，可以講係附近街坊嘅飯啊，呢個數啊嚇。呢個數幾特別？係冇錯，比琴晚嗰度咧，其實琴晚嗰度個碟頭係會細啲㗎。咁啊係使費係平咗，但係嗰度咧，琴日我哋都係食剩少少嘅，呢度食剩多多。係啊，
咁啊，至於你話長處就係各有千秋啦。琴晚嗰度啊坐得舒服啲嘅，冷氣啊、服務啊都係按啲比較高嘅標準。咁啊呢度咧家常菜，家常菜，街坊飯堂，冇錯，老婆講得啱啊。咁啊到嚟咧呢度食嘅咧都係街坊，琴日嗰度咧就商場咯。嗰啲係商場粵菜啊，街坊就食得滋滋有味嘅。門口仲有斬料檔。唔係，呢個唔係佢哋㗎。唔係啊，我唔係，呢個係另外嘅，唔係佢哋嘅。仲可以白雲機場一食完咁啊，上去白雲機場啦，又或者喺白雲機場一落車，時間啱啱好，咁啊又嚟食翻餐啦。佢呢度做到好嘢嘅喎，我知道。因為以前係做宵夜檔噶嘛，凡咧嗰啲從宵夜檔開始做起嗰啲餐廳咧，都係唔錯啊！但係佢只要經歷過嗰個階段，佢啲味道都係比較有保證嘅，又或者比較吸到啲舊客嗰樣嘢，都係食人情味。其實佢會知道大概啲人消費去到邊，同埋要求係想食啲乜嘢嘢。係我哋就往江南西個方向行過去啦，市場唔去住啦嚇。咁啊喺前邊咧，你有兩個方法過去。第一個行過去，大概15-16分鐘到啦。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坐地鐵去咯。咁嗱，我哋嗰個去肇慶嘅影片啊播出咗啦。咁咧就睇過附近嗰啲樓價，其實有好多觀眾唔係好理解點解我哋成日講樓價，其實係個觀眾群嘅問題。嗱，你話如果觀眾可能20零30歲咁唔考慮置業，即係睇咗我哋啲真係覺得都冇乜價值嘅啫。咁但係如果你真係退休人士嘅話，係咪想知多啲添？好似我今次拍攝阿爸翻到去肇慶咁樣附近生活遊玩嘅，咁其實咧，如果有呢方面需求嘅觀眾咧，其實係好感興趣。使費幾多啊？附近有冇嘢食啊？醫療啊點啊？咁啊睇下你個客群啊，係咪想知道呢啲嘢啫？咁而我知道我觀眾客群，我睇到後台數據噶嘛，咁係真係想知多啲呢方面噶嘛。包括今次去到肇慶咁都係，阿媽都講咗好多，因為我其實都係一知半解啦。佢醫生佢隻腳要復產咁，點樣去方唔方便？會唔會比廣州好啊？有咩比廣州唔好啊？嗱，譬如好似佢嘅腳咁，如果喺廣州就一定有醫生睇得到，呢個冇任何疑問㗎啦。但係咧，你要約嗰個醫生咧，其實就唔係咁容易嘅。而且喺廣州有時候咧，醫療方面咧固然係好，但係一樣唔好嘅就係好多外邊嘅人嚟睇醫生啊，會有黃牛嘅。你想約個專家咧不容易。反而咧，肇慶就唔同啦。邊鬼個去肇慶揾黃牛睇嗰個專家，咁佢就唔需要花好多時間又預約啊，去覆診啊，咁咪都要方便咯。你話後生少少嘅，就算係我都係嘅。第一日咧去到咁啊，全部啲工作完成啦，咁啊休息一下啦，瞓下覺，睇下好唔好瞓，係真係好靜到咧係我瞓唔着嘅。你知唔知道靜到瞓唔着係一種咩感覺啊？跟住咧無奈咧，跟住我老豆開始講嘢啦。聽見佢講每一句説話我都聽得到嘅。佢講嘢係好大聲嘅喎，係咁噶。太後生喺嗰度咧，可能會覺得幾無聊嘅喎。咁但係前提咧，你係需要有車咯。冇車啊，開電雞你又唔想開嘅喎。即係我同你講啊，呢樣嘢係啦。即係如果你係話想退休，你有咁嘅實力嘅，係，咁你就一步到位，廣州就冇錯。冇錯啦，如果要各樣都有，一定係廣州啊！只要你夠嘅話。仲有一樣嘢，哪怕你冇乜實力，你可以租屋嘅，你都係一步到位。我想表達嘅係咧，各個地方咧都係會有適合到你嘅。咁啊，我係廣州人，我梗係推薦廣州。其實今次去到肇慶睇見都係唔差。我想表達嘅係，其實我嘅觀眾想要啲乜嘢嘢咧，我係好清楚嘅。可能你睇到，唔係好啱喎咁樣，因為你唔想知呢啲啊嘛。想知呢啲嘅，我自然可以俾到答案。你好似啱先有一位觀眾，佢仲問得好詳細，佢話你可唔可以深入咁分析一下大灣區邊個城市好咁啊嘛？因為人哋想知啊嘛，係咪？至於你話要揾食啊，真係揾食嗰種啊，要創業嘅。
咁啊廣州就梗係唔錯啦，肇慶就幾乎免問啦。要翻工梗係香港好啦，揾錢傻嘅，深圳都得嚇，深圳都得。咁但係深圳唔夠，梗係唔夠香港好啊，梗係唔夠香港好啊嚇。咁但係如果你話要安安靜靜地退休嘅話，肇慶係唔錯㗎，至少我而家知道。咁如果你話好似我呢啲咁後生，真係假如我係退休先，肇慶就唔啱喎。哇，佢真係靜過頭㗎，揸架車去個超市，大超市嗰晚我揸車去大超市，其實嗰集影片播咗，開到我啊，開咗半個鐘頭。去到仲要揾唔到停車位，我兜嚟兜去兜咗3個圈，喺市區嗰個端州嗰度咧兜咗3個圈，哇煩到！咁但係嗱，廣州嘅好處係咩？廣州你哋又成日會睇到我哋嘅影片咧，行下行下，唔知邊條巷仔咩，又會有間小超市咁嘅，裏邊係乜都齊嘅。肇慶就冇嘅，唔好意思，至少我見唔到咁咯。咁但係肇慶嗰啲公共交通工具又發達嘅喎，啲司機開得好癲嘅，我知道開得好瘋狂嘅，但係啲車又幾密嘅。端州區咧，肇慶係會有塞車呢種情況嘅，乜廣州都有，但係喺鼎湖咧係冇嘅。咁你就係要安靜嗰種感覺啫嘛，嗰種冇人打擾你嗰種感覺啫嘛，係咪？呢度係會好多人打擾，肯定係追求呢種生活嘅。話咁快就與世無爭啊，梗係唔得啦！梗係快啲諗下，我今日要飲邊杯奶茶，去邊個商場行下，去買衫。咁但係好似我爸爸，又或者可能有部分觀眾，佢係可能要慢慢細品下嗰個紅家詩啊，揭下本書。咁佢行亦都冇可能好似我哋咁樣咁周圍行啊嘛！你睇我阿爸都行下都冇咁好啦，係咪先？好正常嘅。大家選擇唔同嘅啫。至於你話廣州咁，梗係唔同。你喺對面嗰間醫院大到幾凄涼啊！廣州其中一間大醫院啊，真係大吉利是係嘛？唔講啦，大吉利是嗰啲嘢。中山係嗰啲喺晒廣州。係啊。因為中山醫科大學就喺廣州。醫院呢樣嘢咧，你有錢都冇用嘅，好似深圳咁樣，你嗰個力沉澱落嚟啦要，因為佢嗰啲醫療嗰啲咧，又要研究，又要有病例又剩。所以基本上最高技術就喺廣州，華南最高技術啦。講句大家可能比較感興趣嘅，上次我咪去拍攝眼鏡嘅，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咩事情啦。嗰個配眼鏡嘅驗光師佢都話，當時我考試，跟住佢哋都要考試嘅，都係要去廣州考。佢喺深圳揾食㗎嚇，大家記住。咁省城就係省城咯。醫療方面，因為案例比較多啊，咁係會處理得比較好啲嘅。包括好似我媽嗰隻腳咁，其實嗰個醫生都係喺呢度安排落去，不過就好似係副院長嚟嘅啊。不過內地人唔會叫人副，都係叫翻院長咁解嘅啫嚇。如果要睇山山水水咧，肇慶係一定好過廣州好多倍㗎啦，都冇乜疑問咯。廣州得個白雲山都靚，但係同肇慶比就失色啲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要5節茶樓飲茶喎，呢度就多啦，非常之多。翻肇慶啦，嗰日咧咁我哋去嗰度飲茶，阿爸媽咪帶我哋去叫做新世紀廣場上邊去飲茶，食嗰個豬腳啊嗰嘅。咁啊，跟住好耐啊上菜，耐到不得之了。呢個係點送嘅？仲有呢個咯。上次去福建嘅時候，咪食過一次嘅咯，鹹啲嘅，但係就都幾乾淨咯。仲有如果喜歡廣式茶餐廳啊，我都唔係喎，佢係寫香港茶餐廳嘅。呢間茶餐廳咧，港式茶餐廳咧喺廣州咧係算比較老資格。同埋仲有上邊嘅天成川菜啦，好似以前喺車陂嗰邊開始做起啊，我唔係好肯定啊嚇。天成川菜呢度啊，佢寫得咁啊，其實工商局係會管嘅。如果佢唔係真係第一嘅咧，佢係會管㗎。咁啊，佢應該就係第一㗎啦，係啊，工商局係會管嘅。OK， 我哋呢度誇張啊，應該係幾好食嘅。咁多人排隊喎，川菜喎，全部都係人嘅喎。以前喺度食過嗰個卜卜貝啊，嗰陣仲係疫情啊，同個女嚟食過㗎。
而家做翻川菜咪多客人咯，又係一條美食街。呢度如果識路咧，係可以兜兜轉轉去翻沙縣市場嘅。但係我哋今日唔去沙縣，又有學校啦、美術學院，又有巴士站啦、地鐵站又係大站嘅商圈啦。對面又有新嘅商場啦，而且商場咧主要係以餐廳為主㗎。一直行就可以去得到江南西㗎啦。咁海珠區應該都算係最旺嘅地方啦吧。甚至乎咧，連啲賣手機嘅商場都仲有賣衫49蚊，咖啡店一應俱全。呢條路一直行啊！其實咧就可以去得到海珠橋嘅，不過真係行好遠㗎嚇。呢度係叫江南大道南啊！陣嘅我咧，梗係要攞出嚟再俾大家睇下係咪咧？係嘅，喺呢度一直往北行，一直往北行，經過市宮嗱，呢度咧就係、海珠橋嚟㗎啦。當然要行好耐嘅。如果大家翻到嚟遊玩，咁住喺市宮，我哋成日推薦嘅天一廣場、天一酒店，咁你到夜晚黑諗住揾啲地方行下，有冇啲宵夜檔啊？咁其實呢條街就有好多㗎啦，你只要坐多2個地鐵站嘅啫就有㗎啦。佢又唔算話勁出名嗰啲。全國都好知名嘅，咁但係起碼有啊，咁你可以一路慢慢行，咁啊行翻去市宮酒店咯。呢度仲有越南菜嘅，唔係港式茶餐廳，上邊仲有嗰個字喎，優字喎，睇到。一間少一間。一間冇咗，又會有一間新嘅出現。你呢啲冇人租，唔使幾耐又有第個嚟嘅。係。好快又會有人接手嘅，就算真係短期內冇人接手，佢都可以短期租出去賣下雪糕。琴日我哋經過見到啦，咁梗係租俾快餐店好啲啦。全部都係食川菜、粵菜、港式茶餐廳，東南亞即係嗰個越南嘅。係啊，呢度都有嘅。仲要呢度其實只不過係一部分嚟嘅。如果行翻過去美術學院對面咧，有商場咧，都好多嘢食嘅。不過今日唔行嗰邊啦，同天美啊，仲有炸串添。大家食過未咧？都比較有代表性，可以講。放假就多人學車，試一試4688都唔係好平嘅。個女得未啊？夠嘅。仲爭啲，18歲先得。18歲先俾啊！有咁多年車場，都好啊，都係呢個價㗎啦，到時。全部都喺內地咧同港澳啊唔同啊，學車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就會比較亂嘅。我學車嗰間公司咧已經係好大嘅一個牌子，不過可能當時疫情定唔知咩原因啦嚇。到最尾我考好晒試㗎啦，攞好晒證㗎啦，佢就走咗佬。國企。佢咧就國企咩公司啊？義氣啊！汽車公司。係啊。巴士公司。巴士喺旁邊練，我哋又喺細車又旁邊練。即係開呢啲巴士嗰啲啊。又要單邊條又成咁又好。咁以前咧就好似係唔係我講依家咧就一定係要你就算你識揸車都好啦嚇，你都必須要坐喺嗰個位度唔知38小時啊定幾多我唔記得咗啦嚇，佢要打卡嘅。就算你識開車，記住呢個前提啊嚇。咁好似曾經一段時間改過就係，就算你咩都唔學咩都唔練，你都可以去報名咁啊。但係似乎效果不是太好，最尾咧就變翻好似而家咁樣樣。海大酒樓呢個唔算新開，呢間酒店都好耐㗎啦。好記得有一次就係揸車過嚟呢度啱攞牌嘅時候咧，就揸車嚟呢度就停咗喺呢個下邊。哇！嗰個停車位刺激到不得之了。中間仲有一條棍咁樣。係啦，我都唔知點樣入得到去。啱第一次考到牌，諗住開咗一輪嗰啲共享嗰啲咧，翻工翻咗一輪㗎啦。咁啊覺得自己得啦嚇，就揸住架車同個老婆同個女咁啊食完飯揸車翻屋企，好威風嘅。咧就過橋嘅時候咧就入錯線，咁啊焗級啊要行
行咗解放橋，咁啊都冇問題嘅，識行就得㗎啦。但係咧就唔識打燈嚇，即係唔啱㗎，全部我責任嚟㗎嚇。就算打咗燈都冇用㗎啦，就俾人撞咗。咁啊人又冇事嘅，刮花少少啫。咁啊有好長一段時間都唔敢揸嘅。所以咧考試同埋實際咧出路面咧係兩回事嚟。嗰時仲要冇咁多電雞㗎喎。哇！你如果再多埋啲電雞咁啊，其實我覺得嗰陣如果係新手上路係咁樣，我會放棄咯，我就唔會繼續㗎啦。點練都冇用，而家都仲好啲咁多不過唔好講咁多呢啲啦。你睇咁繁忙嘅道路，小心啲啊！嗰啲車好重㗎，一擁咧即係好容易冧低，好重。天橋靚，而家廣州市政府話咁樣唔得啊嘛，下下嗰啲天橋要市民淋雨，一早就要咁啊！要學下香港好嗰啲，你就要學㗎嘛，係咪先？呢啲就唔得啦，要轉讓啦。好似啱裝修完無耐添啫喎。近江南大道南呢邊咧，又係另外一個商圈嚟嘅，即係佢又唔係好出名嘅，但係真旺嘅，喺外邊塞車塞到咁，龍津路都未有咁塞車，撳住都唔去㗎啦，係咪？哇，好急躁啊，係啦，湖南菜、花和尚，其實廣州好多呢啲，只不過我哋唔喜歡食啫。其實有啲應該都係唔錯，不過我哋唔識。咩啊？呢個食泰國菜，泰國菜幾好喎，幾香喎，下次試下先得。後生就喜歡呢啲咯。邊就江南西啦，咁我哋就喺嗰度坐地鐵站。咁咧地鐵站出嚟咁近，就可以行下夜市啊，當係夜市啦，係啊，咁梗係方便咧，同埋都唔平啊，昌崗啲樓都幾揦脷啊嚇，為咗防啲電雞撞到行人，仲要咁樣，但係又唔可以唔俾人哋電雞揸㗎，人哋都有權力，就咁樣分開條路咯。咁呢都幾好啊，一邊係電動車，一邊行人，唔好似先頭咁樣跌就嚟砸親阿婆咁啊弊。對面仲有江南東花街，好少夏天會行花街嘅。好啊，去睇下啦。呢度啊，會起一條新嘅人行橋啊，我唔知佢落成未㗎嚇。但唔係前邊呢個啊嚇，好似話喺後邊嘅。我哋去睇埋佢。大概2個月之前咧，我曾經咧喺呢度拍攝啊，當時遇到一位觀眾。咁佢好後生，哇！我好開心，因為我好少後生觀眾噶嘛。咁跟住我問佢喎，哇！點解你咁後生都會睇我頻道嘅？咁我咁囉嗦，你唔中意睇㗎係咪先？跟住佢咧就話唔係，佢先係好熱情啊！不生係咪你啊？我見到，跟住佢話唔係啊，佢話我問完佢之後咧，佢話唔係，我話我俾我阿爺啊，佢應該喺外國翻嚟嘅，佢仲要係唔識講阿爺、阿嫲、阿婆、阿公，即係 grandpa、grandma 啊嘛嚇。開俾佢睇咁樣嘅，都有啲失望嚇，幾靚啊！喺度打下躉飲下嘢，幾好嘅。整靚咗啊條馬涌，之前咧好鬼污糟嘅，依家咧就感覺上冇嗰種臭氣熏天嘅感覺咯，咁慢慢會變好。經過呢度坐地鐵翻屋企，頭嗰條街咧已經算熱鬧㗎啦，但係都不及商場啊！天氣熱咧，個個都入晒嚟商場啦，連快餐店門口都要排隊等食啦。呢條路又可以通往地鐵喎，咁咪更火爆啦！